希伯來書12章5到13節嗰度講，神管教我哋好似一個爸爸管教嘅仔一樣。呢度講到兩個嘅特徵，第一個一定必管教，即係話若果你係神嘅仔，佢就一定會管教你，唔理你係咩嘅年紀，你屬靈啊抑或幼年，無論你係男抑或女，佢所愛嘅佢必定管教。因為你嘅身份唔係獅子，乃係咧兒子。如果我哋同神係冇關係嘅話，佢做咩嘢要管教你呢？但係如果你係佢嘅仔，佢咧就會管你嘅。我有一個學生，佢嘅爸爸係後父，每一次佢同佢嘅細佬打交嘅時候，個爸爸咧會介入，稱咗個弟弟。就去屋企就入房嗰度咧去打佢，但係就睇都唔睇我呢位嘅學生。佢話佢最傷心嘅就係呢樣嘢，就話佢嘅爸爸連管教佢都費事。佢話佢好寧願爸爸會咧狼狼咁樣咧嚟到去管教佢，但係佢唔係佢嘅仔，所以爸爸唔理會佢。第二個特徵就是神咧唔係即興咁樣去管教你嘅。一個嘅唔好嘅爸爸，佢管教嘅仔女嘅時候，就在乎佢嘅心情。佢今日想管教，聽日佢懶得理你。佢發脾氣嘅時候就管教，佢心情好嘅時候就任由你放蕩。呢個就係一個冇原則冇目標嘅管教，係叫人學唔到功課。唔知道人應該點樣做。神管教我哋係好清楚嘅，有一條線，佢一定要你學到某一個嘅功課。